Hello，大家而家咧，你哋睇緊第三個片。呢個咧第三個片係第3集。咁今日我哋又 get 到西鐵線啦，但係今次咧西鐵線咧係會美孚站啦，至到屯門，跟住天水圍咧會轉輕鐵，跟住咧都係咧兆康會轉輕鐵，兆康都會轉去屯門，會轉去輕鐵。咁我哋就完成㗎啦。今日我哋第一 get 到美孚站 get 到。而家落雨，所以我咁樣遮住我自己。咁咧就而家我哋 get 到荃灣西站 get 到。而家我喺錦上路站，你可能會見到我有隻 sausage 啦。咁咧就我頭先喺嗰個71度買呢個嘢啦，我想買咯，所以俾我食咯。before 入閘，我就會食呢個喺呢度先。而家荃灣西 get 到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喺元朗站 get 到。而家我係朗屏站，咁咧我而家 get 到朗屏站先。呢個位應該會少少細嘅，所以唔緊要啦。嗰個 YouTuber 喺個樓梯度嘅。1、2、3 get 朗屏站 get 到。而家我哋喺天水圍站，我哋 get 到完呢個站，我哋搭輕鐵啦。好似751啊，我哋搭751。咁我哋 get 到天水圍站先啦。天水圍站 get 到，我哋而家去搭751啦。呢度有一個兆康牌啦，呢度有一個兆康牌。而家到咗兆康，咁我哋影埋嗰個啦。兆康站 get 到，兆康輕鐵站 get 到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到咗屯門啦。呢個係我哋終點站啦。多謝你哋睇我啲片。咁咧就我哋咧今日咧會停啦，但我 get 到埋屯門。Please like and subscribe。屯門站 get 到。